歡迎翻嚟1000爸爸嘅 channel。之前有一段時間，我記得係派消費券咗幾年啦，即熱淨水機都好受歡迎。不過我哋就一直冇買到。最大原因有兩個，一係有啲機要規定入過濾水又或者蒸餾水，呢個都冇問題，因為我哋本身都有裝到台底嘅濾水器。第二個先至係關鍵，就算部機本身有濾水都好啦，出水佢都只係加熱而係冇煲過嘅。今次要介紹嘅米家台式淨飲機涼白開版，終於有一部淨水機可以解決晒呢一啲嘅問題。乜嘢係涼白開？雖然呢部機嘅 size 唔細，但係可以慳翻唔使再用水樽、水煲同埋濾水器，仲可以隨時有指定溫度嘅純水飲。我哋都用咗呢部機3個星期，全家人明顯都飲多咗水，淨係飲多咗水呢樣嘢已經夠吸引。呢部機香港暫時仲未有得賣，我哋用緊嘅係中國內地版本，亦都未見到 YouTube 有片介紹過。有好嘢梗係要介紹俾大家啦。今次呢條片我哋會有開箱、運作原理、簡單介紹、超詳細嘅實測，話晒啲水會飲落肚嘅，一定要試真啲。最後都會講下個購買方法同埋我嘅用家心得。想講呢一條片唔係贊助片嚟嘅，不過有睇開1000爸爸 channel 嘅都會知道，我哋都係有嗰句講嗰句，有贊亦都會有彈。如果近期對淨水機有興趣嘅話，就一定要睇埋落啦。乜嘢係涼白開？其實即係平時我哋講嘅凍滾水 （cool boiled water）。中國人習慣都係飲過煲過嘅水先至放心啲。首先講下我自己飲水習慣嘅歷史啦，睇下同大家有冇咩唔同。我細個屋企嘅飲水習慣係每日都會煲水，之後就會再倒落啲玻璃樽度，通常都係用葡萄式又或者啲利賓納大嗰啲玻璃樽。如果要飲熱水就要再煲水啦。之後就買咗個電熱水煲，要熱水嘅時候就喺嗰度撳。不過啲水都係先用水煲煲過，先至會倒入個電熱水煲度。大個咗有咗自己屋企之後，未有小朋友之前我哋都有幾年有用訂水嘅服務。不過發覺有兩大問題。第一，嗰啲大水樽雖然個樽口有膠紙封住，好似好衛生，但係水樽嘅其他地方一定唔會乾淨。第二，其實成件事都幾牙掟，除咗要有部大水機之外啦，仲要預留地方去擺額外2個嘅大水樽，因為每次叫水都係會叫2樽水，同埋會回收2個空水樽。所以冇幾耐，我哋就用翻之前煲水嘅流程啦。不過水樽就換咗無印嘅水樽，另外就加埋個台底嘅濾水器。所有嘅食水都只係會用過濾咗嘅水。前幾年老婆話電熱水煲長期煲住啲水就唔健康，要轉用翻啲最簡單嘅電水煲。其實我都有做過資料搜集，咩話會致癌嗰啲就真係太誇張啦。不過長期咁翻煲啲水會嘥多咗電就真。所以未有呢部機之前我哋嘅屋企係有幾個水樽啦、濾水器同埋電水煲。今年年頭聽到有呢一部水機，上網做過功課之後就決定入手啦。今次呢個係京東買翻嚟嘅，全名正式係米家小米台式淨飲機涼白開版。呢個都係我第一次喺京東買嘢翻嚟，我哋試下開箱啦，盒嘢都幾大盒㗎。我星期六下晝落單，咁星期一夜晚就已經有得攞貨啦。哦，打汁咗嘅，應該係咁樣擺法嘅。應該暫時香港未有嘅，呢個係大陸版本。咁其實個電壓嗰啲嘢應該唔大問題嘅，佢主要係嗰個插頭，我哋改翻插頭就得啦。好睇啦，呢個盒有冇咩特別嘢先？呢度有個 spec 喺呢邊啦，咁呢一邊咧佢嗰啲嘅賣點。開，繼續開。好，一打開就見到有個說明書，米家台式淨飲機涼白開版使用說明書。我哋一陣間再講啦。呢度個重量，呢度裏面寫住11.158 kg，有咁重咩？我頭先捧嘅時候我又唔好講。呢度應該係似個杯座底嗰啲嘢嚟嘅，擺埋一邊先。跟住咧，咦？呢個似係嗰啲 BB 仔幫 BB 仔洗奶樽嗰嘢嚟喎，有個咁嘅刷。放低佢吐出嚟先，都幾大咗啊！即係如果唔係拍片嘅話就放喺地下度開咧，就穩陣啲。有啲警告字眼喎。好，跟住再睇下我哋個包裝裏邊咧，哦，得意喎！頭先我開咗出嚟啦，原來裏邊咧都仲有2個應該係 filter 嘅嘢嚟嘅喎。我買嘅時候咧，佢其實咧佢再另外再送多2個喎。嗱，呢度係兩個 filter，咁呢個其實都係呢一部機嘅賣點嚟嘅。有好多出邊就算日本製嘅即熱濾水機咧，佢係有 filter 就淨係得 RO， 即係嗰個 reverse osmosis 嘅，即係叫做反滲透。咁呢一個咧好少有呢一隻嘅 PPC 嘅，咁呢部機就2個都有。咁另外再送多個嘅喎，咁即係而家買底喎，送多 set 嘅喎。另外個 set 喺邊？一陣間再睇。好，我哋炒部機啦而家。
佢仲會見到啲今次送嘅嘢喎。佢今次咧買呢個嘅時候咧，佢其中一個贈品咧就係佢本身嘅叫做米家 NFC 保溫杯啦。呢個送嘅，咁佢同保溫杯有樣嘢特別嘅就係佢嘅 NFC。咁有咩特別咧？我哋真實測嘅時候就會知道有咩好處噶啦。電線嘅位咧就係呢一邊，佢呢個頭咧當然係內地頭啦。我哋要實施嘅時候其實都要改翻做即係香港英規三腳頭先至可以做得到。咁上面都有啲溫馨提示喎。仲有咧，仲有一個呢個接水墊，打開呢個睇下先。有得意喎，佢呢度裏邊咧有個 NFC 嘅詞喎，呢個應該擺呢一度。我買嘅時候咧，佢有送多呢一個，應該係購買嘅時候咁啱嗰陣時有個優惠做緊，我睇下係咪先。我記得呢一個濾芯應該差唔多用到1年嘅，咁我可以講話2年唔使換濾芯喎，咁唔錯喎。咁呢個可以擺埋一邊先啦。講條電線嘅長度先，試一試拉晒出嚟睇下有幾長啊！電線咧出咗鏡頭啦，佢由機背嗰度出嚟嘅電線長度就160度啦。我哋咧跟翻住說明書裡面嘅步驟嚟做嘅。第一樣嘢，佢話會插入電源先喎。好，我哋就插入電源先。呢度有個標籤嘅喎，中國水效標籤嘅喎。最低嘅3格，最嘥水嘅，其實都啱嘅。RO 咧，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咧，因為佢要用強壓咧，通過個 filter 咧，最後係會有啲污水產生出嚟嘅。咁我相信嗰個耗水咧就係呢一樣嘢。垃圾抌呢度，我哋即係開咗機啦。我哋不如搣咗個貼紙先。哦，係咯，都幾靚仔嘅喎。好，開咗機啦，請喺米家 App 度進行連接。我之前安裝咗嘅咯，原來 Add device 冇啊。佢仲話會有 QR code 喎，我可唔可以 scan？有冇個盒上面有冇乜得 scan 嘅咧？定係太新未有咧？見唔到有，就咁人手 add device 得唔得先 ？add device manually， 佢呢度冇喎。好，我將佢轉翻做內地先。而家更多設定，將個地區設成係中國大陸。佢會問你係咪要切換 server 嘅喎？好咯，咁而家切換緊都要等下啲時間喎。切換咗去內地嚟。咁啊，下面都多好多嘢嘅喎，我翻試下呢個先。智能家居新增裝置，即刻揾到喎，要翻去大陸嗰個網站先至得喎。呢個揾到喎 ，OK， 好，連接成功，52%、56%，佢要我重置喎，等我睇下先。OK，WiFi 重置中，重置成功，我哋又再繼續試多次啦。因為頭先嗰個 WiFi 咧，我揀咗嗰個 MLO 啊，咁我要降翻去2.4G 度，而家咁應該得啦。今次 OK 啦，應該連接成功。個 error 入到咧，佢就第一樣嘢就話個 error 咧，就話嗰個 detect 唔到個 PPC 同埋 RO filter。OK， 好，按圖準備好2支濾芯，點樣拎出嚟嘅咧？佢上面就2個蓋啦。呢個咧其實係有少少磁石嘅，就咁拎開就得噶啦。呢度有個平嘅，咁你香港地方細啦，咁即係你上面擺嘢都仲得嘅。咁就咁打開，你見到好細心。呢度咧後面咧，即係如果你有乜嘢唔係好明白嘅話咧，你去望翻咧，其實咧佢都會提翻你嗰啲掣啊，嗰啲嘢點樣用，咁就唔會話唔記得啦。咁上面打開咗個蓋之後咧，就會見到樣咁嘅嘢。好，第一樣嘢咧就分別安裝2個濾芯，我而家安裝啦。擺啲落去之後，一壓就得噶啦。佢都有寫到清楚，呢一個係 RO 啦，呢個係嗰個 PPC 啦，同埋你見到個底呢個座咧，其實一個係3個腳，一個2個腳，所以都唔會錯。RO 呢一個咧，其實咧佢係3隻腳，而呢個 PPC 呢個咧，佢係2隻腳，所以咧都唔會錯。裝咗個 RO 先，呢度咧頂嗰度咧有個圓形仔嘅，對翻轉呢個圓形。咁跟住咧就咁點到呢度個圓形，我鎖實嘅啦。咁我同意我而家做呢一個啦。都一樣啦，呢度有個粒位，就對住呢個位啦。跟住俾少少壓力佢，跟住就咁。咁 filter 就安裝完成啦。咁冚翻個板，呢度裏邊咧其實有個手抽，一企咁樣向上咁抽出嚟，太方便啦。
咁上面咧佢有個指示嗰個最大水位啦。咁佢有分咗兩格嘅清水箱同埋污水箱，但係記得裏邊咧其實本身有袋嘢嘅，應該係乾燥劑咧，記得抌咗佢就清洗呢一邊啦。然之後清潔，過兩轉啦，咁我哋就加水，我哋攞翻個爐，準拍佢放低。叫咩嘅咧？使用前請務必取下防塵罩，務必咁啊！除咗咧喺個 app 裏邊咧就有呢一個 Device Auto Cleaning，咁我而家試下撳啦。我要有個兜喺前面啊，老婆。好，而家我哋試下自動清洗模式，咁我撳落去，睇會點咧 ？Start。哦，沖洗中，好似都會有，好似都有個4%，好似都有4%。呢個我哋新嘅飲水機，米家飲水機。有兩格嘅。細佬好啊，因為佢有過濾水噶嘛，佢將嗰啲污糟水咧就過咗去污糟嗰邊咯。細啲嘅污糟。細啲嗰邊係污糟，咁所以嗰邊就唔用得噶，濾咗50%。咁咧佢呢個熒幕顯示咧呢度咧就係簡體字嚟嘅，但係譬如你翻你個 app 度咧，成日佢顯示咧就可以揀翻英文咁嘅。水箱缺水，請倒掉廢水，清洗後換水。OK。有一層白色嘅嘢喺度喎。要倒去㗎，咁我哋而家就倒咗去先。泡嚟嘅直情係入到咗嚟啦，我就咁睇就唔覺嘅，係咪？我有啊有啊有啊有嘅喺度，你睇見唔見啊？嗰啲泡泡，好用翻佢呢一個，佢呢個咧就攞嚟俾你擦翻啲佢啲污水，因為佢裏面咧真係有層泡泡啊啲嘢嘅。繼續。等我用3分鐘嘅時間去解釋下呢部米家淨水機嘅運作。其實大部分嘅即熱淨水機嘅運作原理咧好相近嘅，除咗可以對部機多啲了解之外，就算想買其他牌子嘅淨水機咧，都可以有個基礎去比較下大家有咩分別。就入水開始啦，佢有個4 Lit 嘅原水箱，直接用水喉水都得。市面咧有啲即熱水機係只可以入過濾水或者蒸餾水，呢部咧就唔使。跟住咧就會經過2個嘅濾筒 PPC 同埋 RO， 過咗呢2個濾芯之後嘅水咧，絕大部分嘅雜質咧都已經過濾走咗，污糟水又或者廢水咧就會流去個1.8 Lit 嘅廢水箱，而過濾後嘅乾淨水咧就叫做純水，會儲落去呢一個1.2 Lit 嘅純水箱度。呢2個濾筒咧都係消費品，廠方建議咧就1年換1次，同埋部機咧會有主動監測，可以知道個濾芯嘅情況，夠期咧就會提醒要換個新嘅。監測位置咧就有2個，喺出入 RO 濾筒嘅呢一度，入之前測量嘅數字就叫做原水 TDS。濾完嘅就叫做純水 TDS， 呢2個數字咧，平時都會喺部機嘅 screen 度見到。水質檢測咧，其實係有好多方面，例如話混濁度啦、酸鹼度、軟爛度、各種金屬同埋唔同礦物質嘅含量。TDS 咧係一個概括嘅數字，不過普遍都接受係其中一個重要嘅指標，用嚟測量個濾芯嘅狀態都得。1.2 Lit 嘅純水箱咧，都會有個 UV 燈照住，可以做到持久殺菌。如果平時部機純水箱未滿，而原水箱仲有水，部機咧就會自動去做過濾，呢個過程咧就叫做制水。就算係出緊水嘅時候，制水都可以同時進行，唔使話要等個制水做完先至可以出水。如果唔係出緊水，呢一個就係平時 standby 嘅情況。跟住就要睇你揀出咩水啦。如果係揀常溫水嘅話，就會由純水箱直出，中間咧係唔會再經過其他嘅溫度處理。如果你揀其他溫度嘅話，就係呢一部機厲害嘅地方啦。佢首先會用壓力將水加熱到100度，再經過佢哋嘅專利技術，通過熱交換降溫到係你揀嘅溫度。以我所知，暫時喺市面上咧未有同類嘅產品出現，其他嘅即熱淨水咧都只係過濾之後直接加熱去你想嘅溫度，係冇煲過嘅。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哋一路都冇買到即熱淨水機，直至到呢一部機嘅出現。有啲人覺得其實過濾完嘅水就已經可以直接飲，唔使話要再飲涼白開。我諗係中國人嘅習慣啩。有啲 subscriber 都有同樣嘅意見，同埋我喺個評測度都見到煲過嘅水咧，其實水質真係會有啲分別嘅喎。我哋喺評測度再睇。如果係揀100度水嘅話，即係先開水啦，就唔需要降溫。我哋喺跟住嘅評測度咧，都會檢查下出水嘅溫度。
細佬可唔可以介紹下呢部機點樣用？ OK，如果要開嘅話，你就求其撳一個掣。呢個咧就係講你要斟幾多水，即係例如而家150 ml， 咁我再撳多下就300 ml、450 ml 同埋 max。max 就係你斟水嗰陣時，佢就會等到你撳咗又撳呢個掣嗰陣時，佢就會停。我正常一個杯就用350 ml， 350呢度寫300，唔係300 ml。300應該啱啱好一杯嘅係咪？ Yes，呢個咧就係我哋講轉溫度，咁而家就係常溫25°C， 咁我撳，咁呢個佢就會俾個圖案俾你啦，佢就會建議你係沖乜嘢或者用啲水落嚟做咩。咁呢個咧就係沖茶，最後就係100度。85度同100度有特別嘅喎。咁85度或者100度咧，咁我用85度啦。佢就係會有個黃色、橙色嗰啲燈，佢就會指示你呢個係熱㗎，你唔好掂啊。原本應該有 child lock 嘅喎，我熄咗，我哋喺個 app 度熄咗個 child lock。咁其實佢停嗰陣時，咁我俾個例子啦，咁我出最後其實會等一陣，佢先至會停嘅，即係好似咁樣。即係佢唔會滴滴下。比其他快咯。係啊，即係你收水停嘅時候咧，佢都比其他快，同埋佢唔會停咗之後咧，佢就慢慢喺度滴下咁樣，就冇呢啲情況出現。咁呢個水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都幾方便。咁啊，成個出嚟啦。咁你見到咧，佢呢一度咧係分開兩部分嘅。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污糟水嘅部分，呢一個咧係乾淨水嘅部分。咁啊，兩邊係完全分開嘅。咁同埋咧，你呢個好容易擦，因為上面咧嗰個開口咧係直開嘅。咁所以如果洗嘅時候咧，一樣都好方便。咁跟住倒嘅時候就一定係污水嗰邊就向下啦。如果調翻轉頭，啲污水就有機會流咗呢邊，係咪？入水咧其實都方便你啦。我哋一單手揸住個 camera， 單手喺呢邊入咧，其實都仲 OK 嘅。佢咧個底度咧已經有街住你去做噶啦。佢咧仲有咧每一個嘅溫度模式下面咧，你都可以揀佢究竟咧有幾多嘅唔同嘅水量，呢度全部可以自己校翻嘅。最大咧仲可以校 max 啦，或者校到1 litre 2嘅，好幾好。見到仲有 filter 啦 ，RO filter 啦，PVC filter 啦，咁有晒邊度嚟啦，嗰個 update time 係幾時啦 ？OK， 呢個咧就係我買嘅時候咧佢有送嘅，就係米家 NFC 保溫杯。咁呢個特別在咧，其實佢亦有個 NFC 喺裏邊嘅，耐腐蝕316不鏽鋼長效保溫同埋 NFC。呢個時候咧，朝頭早你降低擺低杯水，咁跟住咧你可以繼續做下其他嘢啦，執下書包啊，執下手袋啊咁樣。翻嚟咧就已經有個啱啱好熱辣辣、啱你溫度嘅水等緊你。頭先呢個擺呢個金屬杯度咧就唔 work 嘅。我哋咧而家試下其他地方買嘅 NFC tag 下得唔得？咁樣一張咁樣試玻璃杯。我哋呢個杯幾多水啊？你估150？好，45度，150 ，OK save。45度水啱啱飲啊！啱晒。其實呢個溫度都幾好喎，尤其是咁樣冬天嘅時候，凍凍地飲呢個溫度嘅水。Yeah。我頭先老婆話用呢個熱水壺咧，因為熱水壺85度咧就太高啦，要少啲，同埋溫度變到60度。溫度變做60度，跟住咧就容量就350，咁啊 save， 咁啊寫入成功，咁啊搞掂啦。我哋繼續試下啦。老婆啦，而家啱啦應該，係啦，呢個容量差唔多。350。好啦，而家做測試，咁咧試一試咧，我哋原本嗰個用嗰個電熱水煲煲1.5 litre 嘅水，要用幾多嘅 energy？跟住再用嗰部小米嗰部機又煲1.5 litre，
我哋睇下用幾多 energy。因為嗰個水煲咧去唔到4 lit 啊，所以就1.5 lit 先。我全部都用呢個量杯做今日。咁我呢一個咧就係孖人牌嘅，又煲緊啦，其實都有聲嘅已經係咪？咁電嘅呢就計緊啦。咁啊而家煲緊，睇下煲幾耐啦。個電咧總共用咗0.173度電。我哋跟住咧，我哋試下個溫度計 control test 嘅呢個，啱啱煲滾壓落去，你見到係99.6啊。好，即係呢個溫度計冇問題嘅。如果乜都唔做咧，我哋嗰個室內大概呢一個，我唔講嘅。正常室內50零好啦，我一講嘢就去到60啦。咁我哋今次就做一雞兩味，做2個測試啦。我會倒晒4 lit 水落去，咁跟住咧，我哋去度翻佢出1 lit 半嘅時候，究竟用咗幾多電？因為其實咧，佢用電有2部分嘅，佢一開頭由壓水嗰部分啦，同埋佢出水嗰部分咧，都需要用電嘅。咁我哋大方啲，我哋試下咁樣做法，入4 lit 水，出1.5 lit，總共睇咗幾多度電？咁同埋咧，同時間我哋入咗4 lit 水之後，我哋跟住試下出晒所有水，睇下佢製造咗幾多廢水出嚟。因為 RO 其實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佢點都會有廢水嘅。咁其實呢個係 RO 嘅其中一個唔好處啦。好，我哋而家開始啦。呢度2 lit 水先。好，再嚟倒2 lit。佢啱啱好，佢俾多少少不法嚟嘅，佢未到最大嗰個數嘅。好啦，而家我哋開始，你見到啦，啱入去嘅時候係0.58，有少少聲咯，但係就唔係話好大問題。呢個公仔度點樣咧？制水指示啦，我哋俾時間去制水。完啦，好啦，我哋可以開始啦。已經冇制水啦，即係過濾完啦，冇錯聲啦。而家呢一個數就將佢去設定做 max 出1.5 lit，就睇下佢用咗幾多度電啦。聲其實就冇乜嘢，電就差唔多2000瓦度咯。開始聽到制水嘅聲，1.5啦，過咗1.5 dB 啦，電就呢一度啦。我頭先出咗1.5 lit 水，我哋繼續咧出盡佢，睇下究竟佢有幾多廢水啦。頭先我哋倒咗4 lit 水入去嘅，一樣都係 max。見到咧，其實咧乾淨水嗰度咧都仲有少少喺個底度，呢度有啲啲1cm 高度啦。咁其實呢啲咧我都覺得係，如果係浪費水嘅話，都係計埋。咁呢啲就係廢水啦。乾淨水有少少喺個底度用唔晒嘅。咁我全部度一次睇呢度有幾多水，1.7多啲，咁其實都幾嘥水喎。我哋試下出水嘅時間係有咩唔同啦。而家係最簡單先啦，我哋常溫咧就冇煲過嘅，直接出嚟，咁就睇下要幾多時間開始。OK。45度水，呢個係最中意嘅溫度。佢呢度咧都唔會有水滴出嚟。好啦，跟住我哋到85度。好啦，完啦。我哋今次咧就去到100度38啦，開始。OK， 速度測試完晒啦。咁今次我哋咧就度水質，睇下佢 work 唔 work。咁咧，我直接用屋企嘅水喉水試一試先。86。好啦，跟住我哋試下用呢個 filter 嘅水出嚟。咁 filter 咧佢出水就慢好多，因為呢個唔係啲工業用嗰啲，所以比較慢。我哋睇一睇佢嗰個數字係幾多，都係差唔多半杯啦。呢個就係個問題。你見到咧，而家我呢個水咧
個數字咧去到其實係同嗰個水喉水嗰個質素差唔多，其實可能仲污糟過而家啲水，因為佢啲濾嗰啲物咧擺咗裏面，你又唔知會去 monitor 咧舊時嘅濾水機咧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佢呢部機咧自己度嗰個 TDS 咧就係84，出水係4。呢個84同我哋頭先個差唔多啦。咁我陣試下出水嘅時候係咪真係去到 TDS 係4？第一個我就咁試常溫水，完全冇煲直出嘅150 ml， 大概係9度。OK， 我哋今次就我平時飲開嘅45度啊，煲過真係好啲，85度，都仲係3，好好。我哋試埋100，我哋見到咧佢一樣都係3。好，跟住再嚟多次 control test， 常溫出水。跟住我哋就測溫度，我哋試2種模式，正常模式同埋有冬天模式嘅，兩個都會 test。而家常溫佢就話25度，每次都300，睇下佢度到幾多。好，開始。我哋今次咧就出呢個45度200開，開始。跟住我就去85度，再試埋個100度。咁咧喺個 app 裏邊咧，其實咧佢係有嗰個有 winter mode，咁咧就係冬天嘅時候咧，佢就會熱多3度。OK， 我哋試下。而家呢度咧仲有冬天模式，不過咧個畫面呢度就睇唔到。我哋就試下啦。我哋譬如而家首先一樣係去翻常溫，每次都係300。我哋度下嗰個溫度幾多？咁呢個就冇乜特別加熱啦。呢個常溫我相信係佢覺得裏面有幾多度就出幾多度俾你啦。好，跟住我哋就試下45度，有多度喎，真係48到50度呢個。OK， 好，佢真係有熱度嘅。我哋跟住就試下去到85度啦，88、89度啦。OK， 好到最後啦，真係去到100度，去到97度，97.5都好足夠噶啦。OK， 5成。呢部機咧暫時香港仲未有，我自己咧就喺京東度買，可以 scan 隔離呢個 QR code，去到小米京東自營旗艦店度落單。除咗會有額外2支嘅濾芯送之外，仲免運費直送到去香港嘅自提點，唔需要自己再搞集運。我星期六下晝4點鐘落單，星期一就可以攞貨。收貨嘅時候咧個包裝仲好企理。提一提大家，其實部機都幾大盒，最好準備定部車仔去拎，冇揾自己笨。講下我哋覺得呢一部米家台式靜飲機涼白開版有咩好處先？最明顯嘅肯定係方便咗，隨時都可以飲到暖嘅純水。我每次都係撳45度150ml嘅水，一次飲晒唔會剩。有咗呢部機之後呢，我哋全家人都明顯飲多咗水。佢係台式嘅設計，即係擺喺台面度，唔需要任何嘅安裝，基本上跟住頭先嘅開箱嚟做就得。個濾芯安裝咧一樣係好簡單，自己可以搞掂。我之前嘅台下式濾水器咧，雖然都係就咁擰出擰入，不過每次換濾芯嘅時候咧，都會搞到個櫥櫃濕晒。呢部機本身有水質監測，呢個咧係好重要。好似頭先喺個評測度見到，其實喺我哋屋企過濾咗嘅水質同直接用水喉水咧分別唔大。如果再過多2個月啦，好有理由相信濾水嘅水質咧，甚至可能會比水喉水仲差。如果我冇做今次評測，專登買個水質測試器翻嚟咧，其實我根本就唔知道。廚房可以慳翻啲位，我哋之前擺水樽嘅位置咧，就用嚟擺呢一部機，個電水煲就可以收埋啦。台底嘅濾水器咧，雖然唔會拆走，不過都唔會再用嚟飲水用。老婆話都要留翻佢，因為要用啲過濾水入翻落佢部香薰機度。耗電評測嘅結果同用電水煲咧係會少啲，不過就唔係好多。電費嘅支出咧應該差唔多，不過濾芯咧就平一截。我哋用緊嗰隻陶瓷濾芯，唔講個過濾效果啦。建議4人家庭咧每9個月要換一次。做緊優惠嘅時候咧，濾芯每支大約係750蚊，年度化之後咧，即係話每年濾芯嘅支出係1000蚊。小米呢2支濾芯可以用到1年。喺正常價錢冇優惠嘅時候咧，2支加埋都係人仔360蚊，大約即係港紙400蚊，一半價錢都唔使。個 NFC 功能咧其實都幾方便，如果有習慣會帶熱水壺出街嘅話咧就啱晒啦。出街之前咧擺翻個 NFC 嘅水壺喺上面等一陣就得，每支嘅水量同埋溫度都係你自己揀嘅設定。另外個米家手機 app 咧其實都有好多嘢可以做設定，算係幾易用，唔錯。
聲音方面，制水嘅時候咧係會有啲低沉嘅聲，不過咧就唔係好覺，比起電水煲煲水嘅聲仲要細聲。最後呢樣就真係要試過先至知啦，就係收水嘅時候快唔快，同埋會唔會有滴水。以我所知啦，有啲機收水嘅時候咧要一段時間，仲會慢慢咁滴。呢部機收水之前1秒咧，你會聽到啲聲效，跟住就會收水。我覺得啦都唔錯。講咗咁多好嘢，都要講下有乜嘢可以改進，因為係用 RO 嘅技術，就一定會有廢水。喺頭先嘅測試度，我哋見到入4 Lit 水就會有1.7 Lit 嘅廢水，廢水比例咧係0.73，呢個數字細過1咧，其實都已經唔錯。會唔會因為產生廢水而多咗好多水費呢？我哋睇翻水務署嘅報告，香港2011年嘅人均住宅食水用量咧係每日128.9公升。如果每人每日飲2 Lit 水，全部都係用呢一部淨水機嘅話，即係就會產生多1.48 Lit 嘅廢水，只係佔全日用水量嘅1.1%。不過其實呢啲廢水咧唔使倒咗佢嘅，用翻嚟淋花又或者洗地都得，咁就唔會嘥啦。如果係用台底式嘅淨水器，啲廢水咧可能就咁經過排水渠排走咗，你唔覺嘅係方便咗，不過連可以重用嘅機會都會冇咗。點解有啲大牌子嘅淨水機係冇廢水箱嘅呢？好問題，我自己嘅估計係佢會留翻去原水箱循環再過濾，唔係唔得嘅，咁樣呢就唔會再有廢水產生，不過就有可能會影響到出水嘅水質同埋濾芯負荷會大咗。呢兩個係唔同嘅設計理念，要自己選擇啦。有個問題成日都會聽到，就係如果用 RO 嘅話，喺水裡面好嘅礦物質都會被濾走，長期飲用就會影響身體健康。呢句說話第一部分係啱嘅，自來水裏邊係含有多種人體所需嘅礦物質，不過對比每日所需嘅量其實係好少。礦物質嘅吸收途徑主要係靠食物嚟攝取，除非你話唔食嘢，每日飲咁多水，咁就可能會有影響嘅。講完 RO 同埋廢水，繼續睇下有冇其他可以改善嘅地方。如果好似我咁用大陸版，最好就用翻個穩妥嘅轉插。呢一款嘅萬能頭我就唔係太建議啦。我自己用緊呢一款，佢冇咁多空位，最大支持2.5千瓦，用喺呢一部淨水機上面完全冇問題，而且外觀又幾好睇嘅。有興趣嘅話可以睇呢一度。不過如果部機有問題嘅話，保養同維修又會點樣呢？呢個我自己都唔知，風險就要自己諗下啦。佢嗰個 NFC 貼紙功能其實都幾方便，不過金屬杯就唔支持。我哋全家人各自嘅水杯都係保溫杯，咁就用唔到啦。出水位就唔喐得，好似咁樣用水杯嘅時候有啲水就會彈咗出嚟。如果嗰個出水口可以上下喐，咁就最好啦。手機 app 嘅功能大致上都幾好用嘅，不過每次換水我都會收到個通知，話個水箱未擺好。呢個應該可以透過軟件更新嚟到改善。聽完晒我嘅用家心得，又覺得點樣呢？我希望睇緊呢條片之後大家對選擇淨水機可以精明啲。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嘅話，又想繼續支持一千娃娃 channel， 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記得仲要撳埋個鐘仔，咁有新片發布嘅時候你就會收到通知啦。好啦，今次節目時間夠啦，下次再見，拜拜。